呢個係 y 等於 2x 嘅圖像。而家我哋想作出 y 等於 2x 加3嘅一個略圖。第一步，我哋首先喺 y 等於 2x 次方嘅呢度攞一啲嘅特殊嘅點啦。我哋都最好攞一啲係整數嘅點。然之後，我哋就揾出佢變換之後嘅位置。y 等於 x 加3，即係話我哋要揾出佢嘅圖像嘅點呢，係向上平移3個單位嘅。咁呢個點1嘅時候呢，向上平移3個單位4啦。咁呢度亦都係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將佢呢個呢係圓滑咁樣去連結起嚟。我哋注意到呢，平移之後嘅曲線嘅圖像呢，係同原本嘅圖像嘅形狀呢係不變嘅。